大家好，我係卑卑啦。呢集咧要講嘅係呢個半字地獄魔犬 BD145RF。咁佢有唔同模式可以揀啦。如果係呢一個咧，咁嗰個尾速會好啲嘅。咁如果轉做呢一個點咧，對翻呢個打點咧，就攻擊力會好少少啦。咁同埋就係、如果轉做呢、個呢塊嘢向即係調翻轉另一個模式咧，咁就防禦力會好啲。首先係同呢個打咗先。好，跟住睇下矮嘅對手會點。如果呢啲咁矮嘅對手咧，我轉個模式。
即係鬥長久係唔得嘅喎。唔夠啦啫。試下呢個摩打再轉。
機會，但唔多啊。睇埋 BD145防雨型。咁打持久型。冇咩難度。咁咧，佢係一個好好嘅 anti-attack。
但係打防禦型就係咯，唔係好得啦。好，多謝收睇。